咁多位好啊嚇，歡迎大家啦。簡單介紹下自己先，同埋我啲同事。咁我哋係嚟自建築署嘅。咁我係 Christina 啦，係一個 Senior Architect 嚟嘅。大家可能都好有疑惑，或者頭先啱啱之前部門嘅同事都講關於一啲無人機低空經濟嘅嘢。咁究竟我哋建築署喺無人機嘅應用上邊有啲乜嘢呢？我哋喺新聞度成日都聽話送外賣，咁究竟喺我哋建築行業裏邊，我哋喺成個流程，我哋可以有啲乜嘢應用呢？咁所以我哋今日咧都有3位同事過嚟同大家簡單分享一下。咁啱啱科學館嘅同事亦都講咗啦，我哋之後亦都有一個現場嘅 demonstration 咧，可以俾大家睇一睇我哋建築署究竟用緊啲咩類型嘅機啊，同埋我哋亦都會喺科學館嘅外牆咧做一次 demo 俾大家睇嘅。咁啊，包括一啲我哋飛之前有啲咩要注意，飛嘅時候有咩要注意，同埋飛完咧我哋又會做少少 debriefing 嘅。好，咁我又開始啦。咁咧，我哋其實建築署咧有3個核心嘅職能嘅。咁我哋包括去做一啲監測啦，我哋嘅顧問嘅服務，因為我哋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工程咧，其實我哋自己內部建築署咧係冇可能做晒嘅。咁所以我哋咧都會將一啲服務咧係外判俾我哋嘅 consultant 同埋 contractors 啦。另外我哋因為建築署咧其實維修保養緊咧香港超過8000棟嘅一啲 government buildings 嘅。咁所以我哋其中一個核心咧，都係做一個設施嘅保養，而無人機其實都好幫到手喺一啲保養嘅項目度嘅。咁另外就係一啲設施嘅發展啦，因為我哋除咗保養之外，我哋會做好多 planning，究竟香港建government 嘅 building 究竟可以喺邊啲位度起啊？起嘅時候有啲咩要注意？好啦，咁咧呢度咧其實係一個 summary 啦，講翻我哋喺一個建築項目嘅流程裏邊，究竟無人機可以有啲乜嘢嘅應用嘅？咁我哋通常一個建築嘅項目裏邊咧，分唔同嘅階段啦，有好前期嘅一啲規劃同埋嘅設計階段啦，中間去到施工啦，同埋一啲contractor 做嘅時候，我哋點樣監管啦？咁最後咧就我哋完成嘅時候咧，有 handover 嘅階段啦。咁做好晒啦，我哋交俾保養嘅同事咧去做翻一啲保養嘅階段嘅。咁會分翻幾個部分咧，都會有啲講解嘅。咁我主要咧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前期嘅一陣間。咁喺分享之前咧，我哋都簡單咧講一講我哋喺建築署小型無人機嘅應用嘅發展嘅。其實喺5年前啦，2020年嘅時候咧，我哋已經咧有一個首個嘅 pilot project 咧，去睇下點樣去用無人機咧去幫手做一啲外牆嘅檢查嘅。咁當時咧，我哋就做咗15棟嘅一啲政府嘅建築物啦。咁去到2021年咧，其實我哋咧就已經要求咗我哋嘅顧問團隊咧係需要喺一個樓宇測量嘅時候同埋檢查嘅時候咧，去應用無人機嘅。咁喺2022年啦，我哋 PSB 物業事務處咧就首先成立咗一個無人機隊，去喺我哋維修保養嘅項目裏邊咧應用無人機嘅。咁亦都咧要求我哋嘅 contractor 喺啲新嘅項目中咧都要去開始用無人機啦。咁2023年咧，我哋 department 嘅第一本 operation manual 關於無人機嘅應用咧，就係得到民航處嘅確認同埋批准啦。而我哋嘅機手團隊咧，亦都係得到咗一啲小人無人機進階操作嘅認可嘅。咁啱啱今年啊，我哋都好開心啦！除咗我哋 PSB 即係物業管理事務處嗰邊咧，我哋 Newworks 呢邊都開始成立咗一個無人機嘅機隊啦。咁令到希望將個應用咧由維修保養方面咧，亦都推展到前期嘅一啲工作嘅。咁嚟緊2026年咧，我哋都考慮緊咧去匯入一啲監管沙盒啦，睇下喺建築行業上面咧，可唔可以將無人機嘅應用咧係進一步去推廣嘅。好啦，我針對翻喺前期啦。我哋通常咧做一個 project 嘅時候咧，首先就要睇下個 location 喺邊啦，個 site 係點嘅。咁我哋用到無人機咧，平時可能我哋落地盤只可以影相，或者係喺一個地面嘅地 level 咧去睇下究竟個情況係點。咁但係有咗無人機咧，我哋可以多角度去了解翻個地盤嘅環境啦、進度啦、啲樹究竟生成點啦。咁設計嘅時候咧，我哋又可以做一啲 photogrammetry 啦，做一啲 3D 嘅 model 去幫手更仔細咁樣了解下個地盤嘅環境係點。呢啲都可以促進到或者幫到我哋點樣去做設計嘅。
咁啊，當我哋去到一個施工嘅階段嘅時候咧，咁 contractor 喺度做嘅時候，咁究竟我哋點樣去監管個進度咧？其實有咗無人機，我哋可以定時去做翻啲 3D model，做一啲前後嘅對比，咁就好容易可以睇到究竟有冇遲咗啊，個進度係咪唔合規格啦？咁我下邊咧就會有幾個唔同嘅應用嘅案例咧，去同大家做一啲分享嘅。咁首先第一個案例咧就係喺古洞北一個綜合大樓嘅發展啦。咁呢個地盤其實當時就 CDD 而家做緊一啲 site formations 嘅 works 啦。咁我哋其實就準備緊一啲招標嘅文件嘅。咁我哋喺個地盤度究竟即係點樣可以喺個高空度睇翻晒成個地盤？因為古洞北其實而家嘅發展係周圍都起緊嘅，其實冇一啲現成 existing 嘅 building 可以我哋去到上邊可能一啲高位度影翻落嚟個地盤係點。咁所以有咗無人機咧，其實就好好啦。我哋可以喺嗰度放隻無人機啦，跟住就可以幫手做一啲 3D 嘅模型啦，拍攝一啲360嘅全景相啦。咁其實佢咧係可以代替咗一啲 balloon photos 嘅。咁因為其實影 balloon photos 嘅錢其實係好貴啦，好多嘅。咁而家有咗無人機咧，其實係好容易同埋好方便咁樣幫我哋去多啲了解個地盤嘅環境嘅。咁第二個案例咧就關於將軍澳Area 68一個市鎮公園啦。咁呢一個咧係我哋去差唔多完工嘅時候咧，就做咗一次3D 模型啦。咁我哋其實就好簡單咁樣喺嗰度放翻隻無人機，咁其實都係10幾20分鐘咧，其實已經可以簡單咁樣飛咗一轉。咁我哋翻到去我哋 office 咧，用翻啲軟件咧去放翻一個 model 咧，咁其實就可以睇到原來 overall 嘅 view 係點啊。咁但係咧，其實我哋喺urban area 度飛咧，都好多嘢要注意嘅，因為始終周圍嘅市民啊居民比較多咯，咁所以我哋事前咧都會做足一個planning 啦，睇翻邊啲位係唔應該飛啦，同埋個角度咧，我哋都會小心處理嘅。咁啊，保障翻大家嘅即係市民嘅私隱啦，但係亦都係做到工程需要嘅項目嘅。好，咁啊，第三個案例咧就係北角嘅東岸公園嘅一個休憩用地啦。咁呢個咧我哋收咗地盤之後咧，同事都同我哋講啊，對於existing 嘅一個highway 嘅 structure， 究竟佢個情況係點啊？因為我哋之後要做一啲即係改建啦，做翻一啲 greenery 咁所以咧其實因為我哋而家啲無人機嘅鏡頭咧，其實都好先進嘅，而當中我哋用緊嗰部咧都有一個熱成像嘅一個監測嘅鏡頭咯。咁所以我哋喺呢個項目度咧就去咗現場，咁啊喺個地盤嘅隔離咧就放咗隻無人機，咁咧就喺90度嘅直視嘅環境下就影咗一啲熱成像嘅相啦。咁大家其實就好容易去睇到究竟有冇一個漏水嘅情況啦？如果係有好多水嘅情況咧，其實會好多淺藍色嘅。咁有咗呢啲咁方便嘅工具去幫我哋咧去睇翻究竟 existing 嘅情況係點咧？咁其實對於成個工程嘅進度啊，同埋究竟有冇一啲measurement 要做啊 remedial 咧，咁其實都係好幫到手嘅。好，咁啊，最後一個案例咧，就係一個去到施工完成咗之後，去到 handover 之前咧，我哋好多時咧都會去影一啲員工嘅相同埋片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長洲嘅 Come Hall 啦。咁大家見到啦，平時冇無人機嘅，我哋可能係即係需要去揾一啲專業嘅攝影去幫我哋做翻呢一啲片啦，或者係甚至佢個角度根本係唔可以咁360度同埋全面去做到呢一個 record 嘅。咁而家啲無人機應用上多咗啦，我哋自己亦都有自己嘅機手啦，可以去影翻呢一啲咁。喺嗰個自己控制嘅程度上係高咗好多嘅。咁喺呢啲影呢啲片嘅時候有啲咩注意咧？其實就我哋一定要事前已經諗清楚我哋想影嘅角度係咩啦，條航線係點樣啦。咁又有少少似我哋要做埋呢個導演啊，究竟我哋想點樣咩 angle？點樣影過去係咩速度咧？咁先影出嚟咧，先會有啲電影感嘅。咁其實多咗呢啲工具幫我哋去影靚嘅相同埋片咧，其實對於我哋推廣一個 government 嘅一啲 projects 咧，其實都係好重要嘅。好啦，咁我喺前期即係 design stage 同埋 PDS stage 咧都講咗唔少啦。咁我而家咧就交俾阿趙生咧，就講翻下一個程序階段，就係我哋維修保養嘅時候咧，點樣應用到無人機啦。Thank you。
唔該 Christina， 咁啊 Christina 幫我哋分享咗啦，我哋建築署點樣去用無人機就去做一啲建築設計同埋建設方面可以幫到我哋手啦。咁其實頭先Christina 講咗啦，我哋今次呢一個即係分享咧，喺後半段咧應該喺出面，即係科學館嘅出面咧就會有個 demonstration 嘅。不過咧呢個就要 depends on 一陣個天氣情況。因為如果一陣係有落雨的話咧，我哋可能到時就會移師喺呢個場館裏面做一個簡單嘅 demonstration。咁呢個大家稍後要睇一睇啦嚇。咁我都自我介紹一下先。我叫招家賢，咁我係嚟自建築署物業事務處嘅。咁嚟緊落嚟咧，我就會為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建築署喺物業維修保養方面咧係點樣去應用小型無人機。好咁都做少少簡介先。其實我哋建築署咧，其中一樣好重要嘅工作咧，就係做一啲政府物業嘅維修保養。咁以現時嚟講咧，我哋就係大概保養緊8000棟政府嘅物業，亦都有5000個人造嘅斜坡，同埋斜坡上面14萬棵樹嘅，都係屬於我哋建築署負責保養維修。咁好啦，舉個例子啦，其實大家而家身處呢個科學館咧，都係我哋負責做維修保養嘅。所以我哋嘅工作咧，可以咁講，同大家嘅日常生活咧係息息相關。咁面對咁龐大嘅資產啦，咁我哋都需要去用一啲先進啲advanced 嘅科技咧，去協助我哋去做一啲服務嘅。咁小型無人機就好喺而家嚟講咧，係我哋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咁為咗公眾安全啦，其實我哋咧定期都係會為我哋保養嘅樓宇咧嘅外牆咧做一啲勘測嘅。咁點解會做勘測咧？咁啊睇下嗰個外牆會唔會有一啲缺陷啦，例如啲爆石屎啊、裂痕啊等等啦。咁如果我哋一發現有呢啲咁嘅缺陷嘅話咧，我哋就需要即刻安排一啲維修工作。咁以往嚟講一般嚟講，我哋都用一個目測法。咁目測法嘅話咧，純粹靠眼睇啦。但係如果遇到啲較高嘅大廈時候咧，我哋通常都會用望遠鏡幫手，又或者去附近啲大廈揾啲高位去望翻我哋個目標大廈嘅情況嘅。咁不過咧，始終喺距離上面遠啊，有時候咧可能都會構成一啲困難。咁喺咁嘅場景之下咧，無人機咧其實就好幫到我哋手嘅。其實透過無人機咧，唔同嘅無人機，我哋喺上面咧會設置唔同嘅鏡頭啦，或者一啲嘅設備。咁啲設備咧，其實咧就可以幫助到我哋去睇呢啲大廈外牆嘅情況嘅，而且透過事先規劃嘅飛行路線啦，用即時嘅動態定位啦，咁無人機咧就可以自主咁飛行。咁樣咧，我哋就可以好全面咁樣攞到我哋目標大廈要嘅圖像啦。咁通過呢啲圖像資料咧，我哋就可以做一個好全面嘅勘測。知道咗我哋目標大廈外牆嘅情況，甚至我哋可以生成一啲嘅攝影嘅測量模型啦，去幫助我哋嘅工作嘅。所以再進一步咧，其實我哋都建立咗一個咧AI 嘅平台。咁只要我哋咧係將我哋影到嘅相，或者通過無人機影到嘅相擺上呢個 AI 平台呢個系統裏面咧，佢就可以幫我哋識別到樓宇外牆唔同嘅缺陷。咁咧並且咧可以咧自動生成一個報告出嚟嘅。咁通過呢一個系統咧，我哋就可以好有效率咁樣咧去做到我哋嘅工作啦，完成我哋嘅樓宇檢測。咁其實頭先Christina都提過啦，我哋自己建築署咧係有無人機隊嘅。咁我哋嘅無人機隊咧，其實咧就有好多唔同嘅任務嘅。因為咧使用無人機去做樓宇檢測咧，嗰個範圍可以好廣闊。例如啦，我哋會去睇一啲歷史建築物啦，我哋都會為一啲啱啱起好咗嘅工程嘅項目咧，去幫佢影一啲片段啊、相啊等等咧，作為一個記錄嘅。而且我哋都係需要咧喺緊急嘅情況下咧，派出我哋嘅無人機隊，使用無人機去做一啲即刻好緊急嘅樓宇勘測工作。
最近啦，嗱，我哋都完成咗不同地方嘅勘察嘅，例如有香港體育館、香港單車館、屯門嘅政府綜合大樓等等。我哋通過無人機去攞咗咁多資訊之後咧，其實呢啲資訊咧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去規劃我哋跟住落嚟要做一個樓宇嘅維修保養策略。好啊，接住落嚟啦。除咗樓宇以外，我都提過我哋要做斜坡同埋樹木嘅保養嘅。咁我哋係會派一啲嘅無人機去飛一啲無人機去巡視我哋負責嘅人造斜坡。其實咁樣咧可以好快速有效咁樣咧睇到每一個斜坡上面嗰個綠化嗰個覆蓋率有幾多，同埋咧如果尤其是喺山泥傾瀉情況發生嘅情況下咧，我哋都可以飛無人機去知道冧山泥所受影響嘅範圍同埋產生冧山泥嗰個 volume 係有幾大嘅。咁至於樹木方面啦，大家可能都有聽過嘅，有一種蟲叫做朱紅毛斑蛾。如果有啲樹木受到朱紅毛斑蛾嘅侵蝕嘅話咧，佢哋樹頂嘅樹葉咧係會變得稀疏嘅。喺咁嘅情況下咧，我哋都會用無人機飛架機上去樹頂咧，睇下樹葉嘅生長情況，咁去判斷一下棵樹而家嗰個嘅健康情況會係點樣樣嘅。嗱，大家而家睇到咧，就係我哋之前喺舂坎角有一個地方咧冧山泥，冧咗山泥之後咧，我哋做咗一啲噴漿嘅鞏固工程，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派架無人機飛架無人機出去量度一下受影響嘅範圍。其實咁樣樣咧係可以大大幫助到我哋咧去判斷同埋去測量咧嗰個工作咧更加準成嘅。而呢架無人機咧當時係配備咗一個 LiDAR scan， 咁就做成一啲 point cloud 嘅圖像咧，去輔助我哋做呢啲咁嘅測量工作嘅。咁啊，講完室外咯，咁大廈樓宇唔係淨得外面噶嘛，咁啊，但係都要講埋下室內啦。喺室內方面咧，其實好多政府嘅樓宇啊，或者公共嘅樓宇咧，都會有一啲好高嘅天花嘅情況嘅。咁啊，例如係咩咧？例如係一啲交通樞紐啦，公共交通樞紐啦，即係我哋叫佢 PTI 啦，又或者係啲體育場館都係嘅，佢哋嗰個天花都係比較高嘅。如果我哋要去檢查呢啲咁高嘅天花咧，一係我哋就搭鐵架，一係咧我哋用一啲流動嘅升降平台。咁但係咧，往往咧其實呢啲高空工作咧都有潛在危險啦，同埋搭鐵架成本係高啲，亦都會影響咗嗰個場地使用者嘅。咁如果喺呢啲咁嘅場景下面啦，我哋使用一啲小型無人機去做檢測咧，都係可以大大幫助咗我哋解決頭先所面對嘅困難。室內無人機同室外無人機有啲咩特別分別咧？嗱，其實一般嚟講唔係太大，但係咧有啲室內無人機嘅設計咧係會有多少少 feature 嘅。例如而家呢一格咧，其實咧佢外面咧係配備咗啲碳纖維外殼，目的就係佢喺飛嘅時候咧，防止佢會有啲碰撞而造成破壞嘅。咁呢架機咧，其實同其他啲無人機一樣，都配備咗一般嘅攝影鏡頭啊，或者係拉打嘅激光掃描器等等咧。咁使用佢哋咧，就可以飛到一啲高天花嘅位置咧，咁做一啲檢測工作啦。咁亦都減輕咗或者高空工作潛在風險個問題嘅。呢個 case 就係我哋用呢一架室內無人機咧，去檢查一啲嘅交通樞紐嘅情況。因為咧，往往喺呢啲交通樞紐上面咧，大家都會見到嘅好多風喉啲嘢都會阻住嘅。咁啲小型無人機飛入去嘅時候咧，都好能夠輕易地啦入到呢啲位置。咁如果我哋用搭架或者我哋用升降台咧，我哋往往都要需要長啲時間，要較啱個位置，或者要搭一啲比較範圍大啲嘅鐵架咧，先可以去到一啲我哋去唔到嘅位置。咁好啦，除咗頭先講嗰架室內用嘅無人機啦。其實最近咧，市面上都有一啲新款啲嘅無人機嘅。呢啲無人機咧，體積細啲、輕巧啲。咁我哋曾經都試過咧，利用呢啲無人機咧，喺室內一般嘅寫字樓嘅假天花裏面咧，去飛呢啲無人機。咁其實我哋咧做一啲室內嘅勘察時候咧，往往都遇到個問題嘅，喺假天花裏面做勘察。
因為假天花裏面咧有好多嘅唔同嘅即係屋宇設備嘅喉管裝置啦等等啦，咁啊嗰個空間亦都比較狹窄嘅。咁好多時我哋人好難話入到去睇，咁我哋利用呢一隻細啲輕巧啲嘅無人機咧，佢就可以咧喺呢個咁狹窄空間裏面飛啦，而且咧都可以拍攝到裡面嗰個景象，令到我哋可以判斷到喺個假天花裏面樓宇嘅部分嗰個狀況係點樣樣嘅。咁呢隻機有個特別嘅地方嘅喎，佢除咗有防碰撞模式之外咧，仲有個叫做烏龜模式。咩叫烏龜模式咧？即係話架機如果撞咗埋啲嘢度，反咗機、反咗套啦，其實佢識得自己反翻轉，咁啊繼續飛嘅。咁呢一個咧，其實喺呢個假天花裏面嘅環境有呢個 function 咧係好重要嘅，因為我哋好難入翻個假天花裏面掹翻隻機出嚟嘅。如果架機反咗嘅話，係啦，呢兩條片咧就係我哋當時做嘅測試嘅時候咧，上面條片咧就係大家顯示到啦，喺個假天花內部嘅情況。嗱，正如我頭先所講啦，裡面都真係好狹窄，亦都好多嘢裡面嘅。咁下面咧就係我哋現場有個 screen，即時 real time 睇到個假天花裡面拍到啲咩嘢嘅。即係有一啲無人機咧日新月異啊。其實我哋期望咧喺未來有啲唔同款式或者更加輕型嘅無人機咧，係可以我哋發掘到出嚟，或者可以喺市場上面供應到，咁係幫助到我哋去做一啲樓宇勘測嘅工作嘅。好啦，咁接住落嚟咧，我部分咧就係大概係咁多啦。咁跟住我同事阿 Alfia 咧就會幫大家講解一下小型無人機嘅操作演示流程嘅。唔該 Alfia。好，唔該阿 Sir， 唔該阿 Madam。係啊，大家好，我叫顧如勤，我係建築署物業事務處裏面嘅無人機隊嘅一員。我哋咧物業事務處無人機隊裏面咧所有嘅機手咧都係有呢個民航處認證嘅 Advanced Rating Pilot 嘅資格嘅。咁今日咧我會為大家咧去講一下無人機操作嘅相關規定同埋要求。相信咧，大家經常咧都會見到有人喺香港嘅上空用無人機去拍攝或者係影相，而呢啲嘅相片同埋 video 咧，我哋都可以喺唔同嘅社交平台或者係串流平台上面見到嘅畫面咧，都係非常之震撼啦，同埋宏偉嘅。但係大家又知唔知道，其實喺香港要操作無人機係受到民航處小型無人機令第448G 章嘅規管嘅咧？我哋咧一方面可以享受呢個飛行嘅樂趣，但係咧都要記住，我哋無時無刻咧都要遵守相應嘅法規嘅。對於咧一般嘅初學者，又或者一啲比較或者係大家一般大眾嚟講咧，最低門檻而可以 fulfill 到我哋嘅法規咧，就係呢個甲一類標準操作啦。只要符合到呢一個框架下面嘅規定咧，我哋在座各位其實都可以嘗試自己親自操控無人機嘅。甲一類係指無人機嘅重量唔可以超過250克，操作嘅時候只可以喺日間進行，同埋咧佢飛緊嘅時候咧，我哋一定要保持望得到嗰部無人機，佢絕對咧唔可以超出大家視線範圍嘅。至於高度方面，或者係個距離啦，無人機咧唔可以超過100尺嘅高度，大概咧就係8至10層樓嘅高度啦。而佢飛行嘅時候咧，同佢身邊嘅人、車或者係建築物都要保持至少10米嘅距離，即係大概一架巴士咁長嘅闊度。最後咧就係我哋咧唔可以喺禁飛區範圍度飛行。民航處咧嘅網頁上面會有一個禁飛區範圍嘅地圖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去了解多啲咧，都可以上返民航處嘅網站嗰度查詢。咁呢度我就簡單講一講啦。最右手邊嗰張咧就係我哋喺民航處網站上面揾落嚟嘅禁飛區地圖。其實基本上咧，香港紅色形狀嗰啲地方咧，都係唔可以隨便去飛無人機嘅。咁佢嘅範圍多數都係一啲水塘啦，同埋機場，仲有就係維港兩岸。另外有一啲重要設施咧，都唔可以喺上面飛嘅。
今日我哋好高興可以喺科學館現場為大家表演無人機嘅飛行。我哋咧每一次飛無人機之前，其實都會進行一系列嘅準備工作，就唔係好似一般嘅大眾咁樣可以話飛就飛嘅。首先，我哋咧會我哋咧會 check 下到底有冇需要向相關部門作出申請，同埋去決定到底由邊一位嘅人員去進行呢一次嘅飛行。當然最重要咧就係我哋要得到場地人嘅許可啦。之後我哋咧就會去計劃我哋嘅飛行路線，預算下我哋飛行嘅時間，做好我哋嘅風險評估。咁我哋同大家講一講咧，科學館呢個位置咧就唔屬於禁飛區嘅，佢大概係喺箭嘴呢個位置。所以咧，我哋喺呢個範圍進行一啲特定嘅飛行咧，係唔需要同民航處作出申請。一陣間咧，我哋嘅無人機就會示範點樣喺外牆嗰度進行檢測。嗰個飛行路線咧，大家可以睇下右邊嗰張圖。大概我哋嘅飛行路線咧，會沿住紅色嘅線上升，跟住咧就跟翻藍色線降落嘅。最後咧，為咗我哋可以確保每一次飛行嘅操作都可以順利同埋安全咁去進行。喺起飛之前呢，我哋都仲要再三去確認現場嘅天氣狀況，同埋詳細去檢查下我哋嘅無人機係咪適合去起飛嘅。即係好似今日咁樣啦，我哋咧而家就都未知道今日嘅天氣咧係咪真係可以放個無人機上去天空上面嘅。一陣咧，我哋出面嘅同事咧都會再次做一啲 checking 俾大家去睇。而我哋如果咧可以飛咧，就會喺出面嘅外牆嗰度俾大家睇。如果出面落緊雨嘅，我哋就會入翻嚟喺呢個場館裏面飛㗎啦。係啦，咁如果我哋頭先講嗰兩個 issue 咧都冇問題，可以的話咧，我哋嘅無人機就可以正式起飛啦。咁我哋今日嗰個簡報分享咧就去到呢度先。